大家好，我係 Jenny，專門服務我哋香港朋友喺深圳揾適合嘅租盤同埋靚盤。今期嚟到蘆嘅布心位置，陣間咧要帶大家睇一個布心新出嚟嘅小區。咁佢嘅房源質素啦，包括咧佢嘅配置同埋咧佢嘅景觀咧都係非常之好嘅，而且價錢係相對蘆呢一度有地鐵口又係周圍配套齊全嚟講，價錢咧我覺得性價比咧都唔錯嘅。咁布心呢個位置咧，其實佢過關都算方便㗎嚇，半個鐘頭之內咧可以去到4大關口。咁其中最近嘅咧就係蓮塘關口啦。我身後咧就係5號線布心站嘅篤出口。咁呢個出口咧行到屋苑咧都係5分鐘嘅腳程可以行到嚇。可以話咧我哋都係地鐵口嘅小區。咁佢咧坐翻呢度3個站去到黃背嶺，再換乘2號線咧，18分鐘就可以去到蓮塘關啦。咁如果話我哋想蘆關啦或者福田、皇崗過關嘅話，呢一度咧都係全部半個鐘頭之內可以去到㗎嚇，可以話係過關方便。咁周圍配套嚟講咧，佢係我哋嘅地鐵沿線咧，佢都係有啲平平地嘅食鋪啦，非常之旺嘅，同埋有啲人氣好高嘅呢啲商鋪嚇。咁咧佢啲飲食店嘅選擇係非常豐富嘅，我哋想買餸啊呢啲嘅選擇咧都係有嘅。如果話想去大型嘅商場嘅話，我哋屋苑行路10分鐘之內咧係可以去到個天河城嘅購物中心，10萬方嘅體量，入邊嘅逛街選擇係非常之多㗎嚇。咁仲有咧就我哋長者朋友比較關注嘅3甲醫療咧，呢一度咧都係可以步行去到嚇，屋苑行10分鐘咧可以去到蘆區嘅婦幼保健院。咁如果話有啲咩頭痕身慶咧，都可以過去檢查咧，就非常方便啦。咁我哋今日睇嘅屋苑咧係有1到3房嘅單位嚇，咁佢係新放出嚟嘅單位，咁咧有個好處就係價錢咧依家都係有做到特價嘅。咁如果話大家有睇啱嘅咧，就可以嗱嗱聲過嚟睇啦。OK，我哋依家咧就出發過去睇下呢個小區嘅詳細情況下先。我哋嚟到59樓嚇，咁呢個咧都係超高單位嚟嘅。咁呢個單位係50方嘅1房1廳嘅單位，仲要係明火煮食嚟嘅。咁入邊嘅呢個裝修風格咧都比較唔錯㗎嚇。詳細同大家介紹下佢嘅間局同埋配置啦。咁咧佢房間咧係正對落呢一度，咁呢個入到去咧就係廁所位置。呢度轉出去咧係有個廚房、大露台嚇餐廳。OK，咁詳細睇下配置啦。個門咧係用翻智能鎖㗎嚇。咁呢一套咧，因為佢裝得唔係好耐嚇，所以入邊咧係有少少污糟嘅。不過呢啲污糟咧，佢係灰塵嚟嘅嚇，就唔係話使用過嘅污糟嘅問題。咁呢啲咧，我哋入住之前咧都會清理乾淨嘅。OK，咁門嘅右手邊呢一度咧係我哋嘅廚房。呢個廚房咧佢係有門可以關住㗎嚇，獨立廚房嚟嘅。入到嚟咧，佢係先有個雙開門嘅雪櫃。咁呢個雪櫃嘅大細咧係非常之夠用㗎啦。咁咧佢入邊咧都係冇使用過㗎嚇，全新嘅雪櫃，而且款式咧都唔錯，質感係 OK 嘅。咁過嚟位置咧就係 L 字型嘅廚房啦。呢個廚房咧對於1房1廳嚟講，佢係配咗有2個爐頭喎，都算係比較高配嚇，而且仲可以實現到明火煮食。上邊咧有個比較靚款式嘅抽油煙機啦，同埋咧佢都係有個星盤喺度嘅，上下儲物櫃咧都有做嚇。OK。咁啊過嚟位置咧就係我哋嘅生活露台啦。雖然係1房1廳，不過咧有2個爐頭，出邊咧擺住個全新嘅洗衣機，都係白色嘅款式嚇。咁呢一度咧佢都係用天然氣沖涼嘅嚇。唔錯嘅，我哋再睇下入邊嘅空間啦。呢一度入嚟咧，先同大家睇下呢度嘅間局啦。咁佢門嘅左手邊位置咧，佢係擺住有個你可以作為鞋櫃啦，或者上邊咧可以作為一個餐邊櫃咁樣去用㗎嚇。下邊咧可以放鞋嘅。呢一度咧佢有2扇門啦，咁樣斜斜地放啲鞋啦，但係佢咧都係10幾對可以擺得落㗎嚇。中間咧都有位置去擺嘢，上邊咧到時可以收翻我哋啲紙巾啊呢啲日常嘅用品。過嚟位置咧就係餐廳位置啦。呢個餐廳咧其實係可以坐到4到6個人，我覺得係咪冇問題㗎嚇？只不過咧房東佢配嘅呢個凳咧比較大啲嚇，比較大張啲。咁如果我哋人多咧，可以買翻啲摺疊嘅凳過嚟都可以用㗎嚇。4到6個人用餐係可以嘅，而且佢嘅燈咧都比較有意思。佢呢個風格咧就係用翻啲橙色嘅風格，呢個燈啦同埋呢個 sofa 咧，佢係有顏色對應㗎嚇，比較有諗法啲。OK，咁過嚟位置咧就係我哋嘅客廳位置啦。呢個客廳咧佢係有張非常之搶眼嘅橙色嘅雙人梳化嚟嘅。咁隔離咧仲有個
即係可以話可以移動嘅儲物空間啦。咁仲有個比較有創意嘅呢個落地燈喺度㗎嚇。咁上面咧都掛咗有啲畫，同埋有啲上邊係有空調嘅。呢個燈咧都好靚啊！佢咧係羽毛嘅呢個材質嚟㗎嚇。咁睇起身咧非常之靚，我睇下近啲可唔可以睇得到？哦，有少少唔係好對焦嚇。OK，咁中間咧佢呢一度咧都有個比較靚啲嘅茶幾啦。OK，咁對落位置咧，呢個位置比較窄啲，佢就冇擺電視櫃嘅。咁過嚟位置睇下係我哋嘅廁所空間，呢個廁所咧都好闊落啊！佢咧係有做到乾濕分離㗎嚇，而且咧係名次嘅設計，呢一度咧有窗可以透氣㗎。咁個企缸位置我感覺上係超級大嘅。長條式嘅呢個空間嚟嘅嚇，咁啊花灑呢啲咧暫時就冇配到嚇，我哋入住之前咧呢啲全部都會配齊嘅，因為佢呢間咧仲有啲家私喺度入場當中，咁過嚟咧有座廁啦，同埋有洗手池，同埋有個鏡櫃喺度嘅。OK，咁我哋再嚟睇下我哋嘅睡房啦。呢個睡房咧佢係獨立睡房嚟嘅嚇，有門可以關住啦。咁入到嚟咧，個空間咧其實係還可以嘅，咁先睇下呢邊咧，佢就有個比較大嘅飄窗位置啦。咁啊呢邊出邊咧，佢就擺住個米半嘅雙人床。雙人床咧係可以實現到兩邊落床㗎嚇。呢一度咧都有路可以行出嚟。咁過嚟咧仲有個長頭櫃啦，同埋有個台燈。咁呢一度咧，佢係房間入邊咧，仲配咗有個到頂嘅大衣櫃喺度㗎嚇。咁我哋都睇下先。咁呢個衣櫃嘅款式同埋佢嘅質感咧都係唔錯嘅。我哋可以掛衫褲啦，或者係放啲摺疊嘅衫褲入到去都可以嘅。呢邊咧仲有啲矮啲嘅掛衫褲嘅空間，可以掛嗰啲短啲嘅衫啦，或者係啲裙啊呢啲嘅。OK，咁上面咧佢都掛咗有華夏同埋有個空調嚟嘅。OK，全身燈位咧就係非常之乾淨啊，牆面全部都係好乾淨嘅。OK，咁啊再嚟睇下過嚟位置咧，就係我哋廳出露台嘅。咁呢個露台咧，佢都有玻璃透幕可關住啦，同埋係有個窗簾嘅。不過呢個窗簾咧，佢係做翻單層嘅嚇，冇兩層嘅窗簾布嘅。咁啊地面咧，佢係有鋪咗地毯嚇，我盡量跨過去。OK，咁啊過嚟咧係我哋嘅，雖然係細露台嚇，但係佢咧係比較闊啲啲嘅。咁呢一度咧暫時都仲有少少污糟嘅，我哋都可以嗌房東去清理乾淨啦。OK，咁呢一套咧佢嘅景觀其實遠處望出去咧幾開揚㗎嚇，不過因為露台比較細啲啦，所以個 view 咧係會比較局限啲嘅。咁望出去可以好遠喎，望到啲山山景景同埋啲城市景觀嘅。OK，咁呢一套單位咧，佢係租金租到4500蚊嘅價錢嚇，大嘅一房一廳仲係帶埋明火煮食。OK，咁咧我哋再睇下其他嘅單位先。我哋再過嚟睇呢一套咧，佢係細兩房嚇，70平方嘅兩房單位，咁咧佢都係端頭位置嚟嘅，隔離咧就冇其他單位可以影響到我哋嘅。OK，咁我哋詳細睇下佢嘅間隔啦，同埋配置嚇。咁呢度咧一樣嘅，佢未完全執好㗎嚇，所以入邊咧有少少嘅污糟，不過咧都係啲裝修留低嘅呢啲簡單嘅污糟灰塵啊為主。咁佢嘅間隔咧就係對落有個廚房啦、廁所啦，咁呢一度入去咧有間房，對落呢度咧都有間房嘅嚇，咁咧就廳出露台嘅。OK， 我哋睇下個門咧，佢係用翻鎖匙開門嘅嚇，不過呢個咧可以換嘅，呢啲咧比較簡單，可以換個智能鎖俾到。咁過嚟位置咧就係我哋嘅餐廳位置啦。咁呢個餐廳咧佢係4人位嘅餐台擺落去嘅，咁佢呢度咧其實有個未拆封嘅全新嘅雪櫃嚇，都未裝上去嘅，咁到時咧都可以擺到廚房個位置嚇。咁呢度咧佢仲有個洗衣機啦，會移到個露台嗰個位置嘅。OK， 咁過嚟位置咧其實有個儲物櫃喺度嘅，我哋睇下先。咁呢個儲物櫃咧睇下喎，哇點解係咁樣嘅？我有啲冇睇明白呢個儲物櫃係點用嘅喎。唔知係咪陳品咧未裝上去？所以咧，我唔知佢係點用嘅，第一次見咁樣儲物櫃嚇。不過上邊咧，到時候要放啲嘢啦。如果有陳品嘅話咧，就可以用翻一層一層做3層嘅儲物櫃嘅。OK， 我哋先嚟睇下個廚房啦。呢個廚房咧，佢係有獨立廚房嚇。入門位置咧就係我哋嘅雪櫃嘅位置啦。咁咧電掣位置咧都有嘅，到時將個雪櫃移到入嚟就可以啦。咁入邊咧佢係一個
L 字形嘅廚房位置啦。配咗咧都係可以明火煮食2個爐頭，不過爐頭咧暫時未安裝到嚇。上下儲物櫃啦，同埋星盤呢啲都係有嘅嚇。好，咁過嚟位置咧就係我哋嘅生活露台啦。呢個生活露台光線咧都唔錯嘅，而且咧佢一樣係可以望翻我哋遠處嘅呢個湖景嘅。OK，咁我哋再睇下入邊嘅情況啦。呢度過嚟咧，我哋先睇下呢個位置嚇，先睇呢度嘅洗手間啦。呢個洗手間咧，佢間局就係一個鑽石型嘅旗杆位置啦，同埋有座廁、有鏡櫃啦，同埋洗手池嘅。咁佢一樣係名廁嘅呢個設計嚇。過嚟咧就係我哋其中一間細啲嘅睡房啦。咁呢間睡房咧，暫時佢冇放到有床喺度㗎嚇。不過咧，房東係可以配嘅，即係可以配個大概咧米二左右嘅細嘅雙人床咧，或者米半嘅床，其實擺得落㗎嚇。只不過咧需要單邊落床，兩邊落床應該係唔可以嘅。咁呢個房間咧，佢係有窗㗎嚇，不過個窗咧比較細啲，同埋咧因為佢對住對綠咧係放牆嘅，所以光線咧會差少少。房間咧已經裝好係有空調啦、燈光呢啲都有嘅，同埋咧已經配咗係有個衣櫃喺度㗎嚇。呢個衣櫃咧係兩扇門嘅。好，我哋再睇下入邊嘅情況啦。呢度入到嚟咧，咁對落門嘅左手邊位置咧，其實係我哋嘅鞋櫃啦。呢個鞋櫃咧，佢係有做到3扇門嘅嚇，大概咧就放個10幾對鞋咁樣嘅。OK， 下邊咧都有個開放式嘅空間。咁呢邊過嚟咧，個客廳其實係好闊落嘅喎。呢一度咧，佢做咗有個簡單嘅電視背景牆啦，咁佢係配咗有電視櫃啦，同埋有電視機㗎嚇。不過呢個電視機咧，佢暫時未掛好上去㗎嚇，到時咧佢掛到個牆面咧，就睇起身會舒服好多嘅。咁對落位置咧就有張超大嘅梳化啦，呢個梳化咧係4人位嘅，顏色咧就偏卡式嘅呢個感覺。好，咁客廳咧佢都係有空調啦，有燈光呢啲嘅。Okay，我哋再嚟睇下呢度咧，出嚟係個露台嚇。呢個露台咧大細闊度係可以嘅。我哋到時咧呢邊擺洗衣機啦，其實呢邊嘅位置咧可以擺張頹凳咧喺呢度坐休閒咧都唔錯嘅。呢一個朝向咧都唔錯嚇，東南朝向嘅，即係我哋只要係望翻呢個水庫景咧都係東南向嚇，景觀咧就非常之靚啦。OK， 而且個風咧都唔錯嚇，呢個朝向咧係非常之好嘅。再嚟睇下主人室啦，呢個主人室咧佢係有配咗張米半嘅床喺呢一度㗎啦，咁兩邊落床係可以㗎嚇。咁隔離咧仲有個飄窗位置啦，可以咁個窗咧都開得夠大嚇，咁望出去嘅景觀咧都好靚嘅，而且呢個主人室嘅位置咧，啱好望出去咧，佢前面係完全冇流動可以遮住嘅喎，所以景觀咧會好靚嘅。窗簾布呢啲咧，到時都會配齊㗎嚇。隔離位置咧就係個衣櫃嚟嘅。OK，咁同大家報下咧，呢個單位佢嘅租金咧，其實性價比都 OK 㗎嚇。呢個租金咧係租到5700蚊嘅價錢嚇。咁咧佢就係70個平方細兩房嘅單位，咁物管費同埋水電費咧就我哋租客自己承擔㗎啦。OK， 我哋再睇下其他單位先。好，我哋依家先嚟到高區嚇39樓，咁睇下呢個面積咧，佢係大嘅兩房嘅單位，87方嘅兩房嘅間局嚇，咁成個咧非常之光猛同埋通透，而且咧裝修嘅家私家電配材咧都非常之靚嘅。咁成個間局睇下先嚇，咁佢有2間房，呢一度咧有間房同埋對落有間，呢度咧係洗手間。咁轉過嚟位置咧有我哋嘅廚房啦，同埋非常之闊落嘅客餐廳嘅。好，我哋詳細睇下佢嘅配置先嚇。咁呢一度咧就係用翻啲智能鎖啦，我哋密碼開門為主嚇。咁呢一套咧佢係仲有啲未執，非常乾淨嘅。我哋過段時間咧，業主就會全部執晒乾淨啦。OK， 咁門嘅右手邊咧係我哋嘅餐廳位置啦。咁呢度咧佢係做咗有個餐邊櫃啦，同埋下邊呢個咧其實可以用作作為鞋櫃嘅。我哋打開嚟睇下，呢個鞋櫃空間咧都可以㗎，係有4扇門嘅空間。咁大概放個20對鞋咧，完全冇問題。佢上邊呢一度咧仲有啲抽筒嘅位置嘅，中間咧仲可以擺啲可以放啲我哋中意嗰啲
可以陳列嘅呢啲藝術品都可以嚇，或者擺啲相過去咧都 OK 嘅。咁上邊咧就係一個吊櫃啦，佢咧係可以話作為一個餐邊櫃啦，將我哋嘅杯杯碟碟啊或者啲酒啊可以擺到入去嘅。咁個燈咧都比較質感靚啲嚇，佢咧裝喺嗰個位置。咁下邊呢一度咧佢係有張圓台，咁個餐台咧大概4個人用餐嘅。佢成個裝修嘅風格咧類似一個法式嘅風格嚇，所以咧成個嘅感覺係睇得好靚嘅。咁呢一度咧佢係擺住有呢啲咧，佢到時其實都會收走㗎嚇。咁呢一啲咧就係啲私人用品嚟嘅，都唔屬於呢間屋嘅嚇。OK，咁我哋睇下對落嘅空間咧係個廚房嚟嘅。呢個廚房咧佢係做咗獨立嘅廚房，出邊咧佢有玻璃門可以關住。咁入到嚟咧就係我哋嘅廚房空間，係個可以算係一字形啦。咁係明火煮食嚟嘅，有2個爐頭啦，同埋上邊咧都配咗個比較靚啲嘅抽油煙機。呢邊咧佢都有個大嘅星盤，上下儲物櫃咧係做得齊全㗎嚇。好，咁呢一邊咧，佢係有個雪櫃嘅，而且呢個雪櫃咧，佢都係雙開門嘅雪櫃，係白色嘅款式咧，睇起身咧都會好乾淨嘅感覺。咁呢個雪櫃咧，全新未用過嘅，OK，封條咧都未拆晒。我睇下呢一度咧，就係我哋下邊嘅抽屉嘅位置啦。佢咧都比較細節啲，做咗有呢啲拉手嘅設計嚇。OK，咁轉過嚟位置咧，仲有個細嘅生活露台。呢個生活露台呢間都擺住有啲雜物，咁係因為而家未執乾淨嚇，所以咧見到呢啲嘢嘅。到時呢啲全部都會清晒㗎嚇。咁咧我哋沖涼啦，同埋啲煮食咧都係用翻天然氣嘅。OK，咁我哋過嚟睇下呢一度啦。我哋先睇下對落呢邊啦。就係我哋嘅睡房區域啦。睡房嘅話，呢一度咧有間細啲嘅睡房。咁呢間房咧，佢其實光線係 OK 㗎嚇。佢呢一度咧有飄窗位置嘅，不過依家咧佢就有啲嘢擺喺呢一度啦，所以有少少阻住嚇。咁呢邊咧佢係配咗有張米半嘅呢個床嚟嘅。咁兩邊落床係冇問題㗎嚇，而且中間嘅過道咧都幾闊落嘅。呢度咧仲擺住有個長頭櫃啦，同埋有個到頂嘅呢個衣櫃嚇。呢個衣櫃嘅質感咧都靚嘅喎，呢邊咧都睇下，因為我哋掛衫啦，或者係放啲鋪皮都 OK 嘅，佢係有做到頂㗎嚇。好，我哋再嚟睇下隔離位置咧，係我哋嘅洗手間嘅位置啦。呢個洗手間咧，佢都有做到乾濕分離嚇。咁咧有坐廁啦，同埋有個轉成型嘅企缸位置。咁咧佢都係明廁嘅嚇，帶咗有窗嘅。隔離咧就配咗我哋嘅洗濕池啦，同埋鏡櫃，有儲物空間嘅。好，咁再嚟睇下主人室呢間房咧，會仲加光猛啲嘅。咁佢咧都會四正啲嚇。呢張床咧都一樣咧，佢係呢張床係會大啲喎。呢張床咧成有1.8米嘅尺寸，大嘅雙人床嚟嘅。而且呢啲嘢咧都係業主可以留喺呢一度咧，俾到我哋去用嘅喎。佢咧全部都係冇用過㗎嚇。包括呢啲扣電啊，呢啲都係嘅。咁隔離咧有個飄窗位置，咁望出去咧其實景觀超級靚嘅。陣間我哋去露台嗰度睇下會更加清楚嚇。呢一度咧佢係可以望到好靚嘅湖景嘅。咁到時我哋可以喺呢一度咧做最簡單佈置下，咁可以作為一個唔錯嘅休閒空間啦。呢一度轉過嚟咧就係一樣係配咗有個到頂嘅衣櫃嘅。咁呢個衣櫃咧會仲加大啲，佢咧係4扇門㗎嚇。入邊咧我哋啲衫褲擺落去冇問題嘅，而且呢個床頭櫃咧，我覺得係比較靚啲嘅喎。第一次見咁樣款式嚇，呢個業主咧係比較有創意嘅，佢嘅傢俬咧買嘅質感啦，同埋個款式咧都比較時尚啲，仲比較貼身，配咗有個台燈。OK，咁我哋再出嚟睇下客廳嘅空間嚇。咁呢一度咧就係我哋嘅客廳嘅空間啦。咁咧佢都係有不同嘅燈光組合啦，包括有落地燈，同埋有啲吊頂嘅呢啲燈啦，主燈，同埋呢邊咧佢垃圾桶咧都做得比較有意思啲喎，非常唔錯。咁呢一度咧。佢係啱啱到咗個電視櫃，啱啱裝上去。咁電視機其實都會配㗎嚇，只不過依家未到，所以未掛上去。咁呢一度咧係可以話係家具家電咧非常之齊全嘅。咁呢個梳化咧都超大超舒服嘅，因為佢嘅座衫咧都比較大啲嚇，超闊嘅，可以坐4個人或者係2個人同時瞓落去咧都冇問題嘅。咁呢一度咧佢仲有個單人梳化，都做得比較靚啲嚇。中間咧仲有個圓台嘅茶几 ，OK，
咁樣啲花啊呢啲都擺齊嘅。牆面咧就係簡單嘅白色嘅牆嚇。咁呢一度咧就爭咗部電視機啦。呢個電視櫃嘅款式咧都唔錯嘅。整體咧都係偏法式嘅感覺嚇。OK，咁啊對落咧佢嘅窗簾都係用翻2層嘅窗簾。咁呢一度咧佢斜風係非常唔錯㗎嚇。好似依家下晝大概4點半左右嘅時間啦。咁佢啲風咧吹入嚟，咁呢一度咧啲窗簾都稍微咁樣喐下喐下，其實都幾夢幻嘅。好，咁我哋再嚟睇下最靚嘅呢個景觀方面啦。咁先睇下露台嚇，露台呢一度咧佢就係有放個全新嘅美的嘅洗衣機啦。咁呢個洗衣機咧佢係得翻洗衣功能嚇，因為呢一度咧你晾衫絕對係乾得齊嘅。咁晾衫架咧暫時就冇做嚇，我覺得呢個咧可能都可以嗌房東去加裝上去嘅。咁啊個露台其實幾闊嘅喎，你睇佢依家咧就擺住個單人嘅可以轉嘅呢個凳喺度嘅。OK，咁望下呢一度啦，哇，超級靚！呢一度咧係前邊係深圳水庫嚇，呢個水庫咧真係要豪宅先可以睇到咁正嘅單位嚇。咁我哋咧如果話租嘅話咧，租金其實唔算係特別貴嚇，覺得性價比咧非常唔錯嘅。咁睇下呢個朝向咧係東南向下，朝向咧都非常之好嘅。OK，咁同大家計下呢個單位佢嘅租金咧係租到7200蚊嘅價錢嚇，咁有咁靚嘅家私同埋咁正嘅風景同埋朝向咧都唔錯，間隔咧每個單位都好闊落嘅，我覺得咧係值得㗎嚇，7200蚊嘅租金。OK，咁我哋再睇下其他單位先。我哋而家嚟到58樓嚇，咁睇下呢一套咧，佢都係87個平方，咁多個係2房嘅單位嚇，間隔咧係一模一樣嘅，只不過係話裝修風格啦，同埋啲家私嘅風格咧會唔同。我哋睇下會中意邊一套嚇。我哋睇下啦，佢嘅配置一樣咧係呢個咧係未換到智能鎖嚇，呢個咧都係用翻鎖匙嘅。不過呢個咧我覺得房東係可以換㗎嚇，呢個係比較簡單嘅事情嚟嘅。OK，咁轉過嚟位置咧係我哋嘅入門嘅呢個鞋櫃嘅位置。咁呢個鞋櫃咧佢就冇做到上櫃嚇，呢邊嘅家私咧相對係簡單少少嘅。OK，咁啊門睇下 ，OK 都係可以放個大概10幾袋嘅呢個鞋咧喺入邊。係冇問題嘅，下邊咧佢都有個開放式嘅，咁啲鞋咧可以或者拖鞋呢啲可以直接放上去嚇，咁上邊咧就可以放啲類似我哋中意嘅藝術品咯。OK，咁啊過嚟位置咧就係我哋嘅餐廳位置啦。呢個餐廳咧都係超級大嘅嚇，咁咧佢係擺住張比較簡單嘅4人位嘅餐台喺度。OK，咁牆邊咧佢都係有做到呢個餐廳嘅燈嘅嚇。過嚟位置咧係我哋嘅廚房位置啦，呢個廚房咧都係獨立廚房嚟嘅，入邊咧佢都係一字型嘅呢個廚房位置嚇，配咗咧有個大嘅星盤啦，同埋咧中間其實係有2個可以明火煮食嘅爐頭嚇，不過暫時咧未安裝上去嘅。上邊咧佢都有啲抽油煙機，隔離位置咧到時仲會配一個雪櫃嘅嚇，暫時咧冇配到。OK， 過嚟位置咧係我哋嘅生活露台啦，呢個生活露台咧光線會仲加好啲嚇。咁正前方嘅景觀咧係超級無敵嘅。OK，咁大概咧係咁樣嘅。我哋再嚟睇下呢一度咧出嚟係我哋嘅客廳啦，同埋轉過嚟咧都係我哋嘅睡房嚇。呢間咧都係屬於嗰間比較細啲嘅睡房。咁個床咧，佢呢個感覺上會仲加舒服啲喎。呢張床係有4.5米半嘅雙人床嚇，咁兩邊落床係可以嘅。呢邊咧佢都有個細嘅飄窗位置。咁啊光線咧唔算係特別好嚇。過嚟位置咧，佢就有配咗個衣櫃嘅。呢個衣櫃咧係兩扇門嘅衣櫃嚇，可以打開嚟嘅。咁入邊咧掛衫褲咧係冇問題嘅。好，我哋再嚟睇下隔離咧係我哋嘅洗手間啦。呢個洗手間咧佢係一樣嘅間隔，都係鑽石型嘅企缸位置啦，同埋都係名廁嘅設計，有座廁啦，同埋我哋嘅洗手池同埋鏡櫃位置。過嚟咧就係我哋嘅主人室啦。呢個主人室咧光線一樣非常之好，入到嚟係有配咗個一樣非常舒服嘅呢個雙人床嚇。咁呢張床咧都係1.5米嘅尺寸，可以實現到兩邊落床。咁如果話我哋中意3邊落床咧，其實呢一度咧仲有比較闊落嘅位置，可以將個床咧拉過嚟少少，可以實現到3邊落床嘅。咁咧房東佢係配咗有個台燈啦，同埋呢個位置咧。佢到時都會安裝啲窗簾啊呢啲嚇，佢咧冇完全配齊嘅。咁望出去景觀咧都呢一套嘅景觀咧仲加正啲喎。
我哋去露台嗰度睇下清楚嚇。咁過嚟咧，房間一樣係配咗有衣櫃嘅。咁呢個衣櫃咧會仲加大啲嚇，同埋配咗有啲帶鎖匙嘅抽筒嘅。OK，咁咧我哋睇下成間睡房咧係好大嘅。再過嚟位置咧睇下客廳啦，呢個客廳咧都超級大嘅。咁佢一樣咧係有鋪咗有地毯啦，同埋咧有個比較款式唔錯嘅電視櫃，咁樣有個大茶几，同埋有張超大嘅 sofa。呢個 sofa 一樣咧都係可以坐到4個人冇問題嚇，起身咧都幾舒服嘅。不過佢嘅燈咧就係簡單嘅呢個吸頂燈嚟嘅。OK， 咁佢呢一度咧佢仲擺咗有個植物。OK。咁窗簾布咧都暫時未掛上去嘅嚇，但係一定咧會有嘅。好，咁呢一套咧佢嘅露台一樣咧都係好闊落嘅。哇！呢一套咧，我覺得最靚就係佢嘅風景啊！我要將鏡頭升出去同大家睇下先。哇！呢一套嘅景觀咧比啱先嗰套仲加靚喎，因為佢嘅湖景咧就好似近在眼前一樣，因為佢位置咧會過嚟少少，所以佢嘅光線啦同埋個景觀咧會仲加靚啲嘅。哇！超級靚，深圳嘅水庫景嚇。咁隔離位置咧都係啲公園啊，我哋可以去散步、跑步、行山呢啲都冇問題嘅。好，咁呢套單位咧其實租金係一樣嘅嚇，租金咧都係租到7200蚊嘅呢個價錢嘅。咁兩個間隔咧係一樣嘅，只不過係裝修風格同埋啲家私用材用料有少少唔同嘅，睇下大家中意邊個款式啦。OK，咁我哋依家先落去睇下小區嘅環境啦，同埋做個總結俾到大家。我依家嚟到我哋1樓嘅小區花園嘅位置，咁同大家睇下我哋樓下嘅呢個環境啦。咁呢個小區咧，其實佢就唔算係咩大社區嚇，佢呢度咧就得分2棟樓嚟嘅。咁呢一棟咧都係我哋啱先上去嗰一棟嚇，咁全新嘅呢個樓棟嚟嘅。對於樓嚟講，全新嘅小區其實好搶手㗎嚇。不過咧，新小區有個好大嘅好處咧，就係佢啱放租嗰陣時咧，租金係會比較平啲，即係會有特價嚇。OK，咁呢個咧就係另外一棟啦。2棟咧其實係一模一樣嘅。咁雖然小區嘅環境咧，唔算係設施特別多啦，或者特別大，不過有驚喜咧就係佢呢一度咧，佢係做咗有泳池喎，就係我哋入門嘅正前方呢個位置嚇。咁呢個泳池咧，依家未到開放嘅時間，深圳咧大概應該係6月份咧就會陸陸續續將個泳池開放嘅。咁如果話對於我哋有中意游水啦，我哋6樓就有個唔錯嘅泳池可以選擇嘅。咁呢個小區咧，佢都係有24小時嘅安保啦，同埋民禁嘅呢個保證㗎嚇。咁呢個單位咧，佢個門咧呢2日係有封住嘅。咁到時我哋入住之後，呢一度會開放㗎嚇，仲會有24小時嘅保安咧坐喺呢一度，出入咧需要人面識別先可以嘅。OK， 咁轉過嚟咧，同大家睇翻啦。我哋今日咧帶大家有睇咗1房啦，同埋2房。2房咧有細2房同埋大2房。咁呢個小區咧，其實佢仲有3房嘅單位嚇，面積比較大啲嘅，有超過100個平方嘅單位。咁咧租金咧，其實依家定咗落嚟咧，都係8000蚊出頭嘅呢個租金嚇。大家如果有興趣咧，都可以關注或者係再私信聯絡我嘅。咁我哋啱先帶大家睇嘅單位咧，大部分嘅景觀咧都非常唔錯，係而家朝向咧都靚嘅，東南向望翻個好正嘅呢個湖景嘅。咁呢個單位咧，除咗話我覺得係性價比唔錯，係因為咧佢其實去4大關口嘅時間咧都相對係可以㗎嚇。我哋半個鐘頭之內咧可以去到4大關口，咁包括啦羅湖、蓮塘、福田同埋咧皇崗口岸咧都可以乘到半個鐘嘅。咁如果話大家可以接受到半個鐘頭去到關口通行嘅話，呢一度咧佢嘅性價比係唔錯嘅。咁仲有咧就係佢嘅商業情況啦。我哋地鐵過嚟條路咧，佢有好多嘅商鋪，咁咧都好旺，同埋有啲好即係人氣好高嘅嗰啲牛奶店啊，嗰啲都有嘅。咁仲有咧就係啲平平地嘅食鋪選擇又有。咁大商場嘅話咧，都係我哋話行翻步行10分鐘之內可以去到個天河城。咁天河城係有10萬方嘅體量下，入邊嘅逛街嘅選擇非常之多啦，同埋我哋想按摩揼骨啦、
食嘢啦，或者係話超市啊呢啲全部都係有齊㗎嚇。OK，咁除咗話呢啲基本嘅呢啲配套之外咧，呢一度其實步行10分鐘之內咧，我哋仲可以去到個三甲醫院嘅，即係蘆區嘅婦幼保健院。咁呢個咧對於我哋好多嘅長者朋友咧，可能都會比較關注嘅。咁仲有咧就係啲休閒空間啦，我哋樓上可以望到個咁正嘅湖景咧，都係因為深圳水庫，包括深圳水庫隔離嘅翠湖文體公園咧，離我哋屋苑咧都係步行10分鐘出頭嘅時間可以行到㗎嚇。咁如果話屋企樓下空間唔夠行嘅話，我哋行出去咧有好靚嘅公園，咁中意行山啊呢啲都係完全可以㗎嚇。總之嚟講咧，蘆呢一度嘅新小區，布心呢一度咧佢性價比係唔錯嘅，最主要係話離地鐵口咧比較近啲嚇。OK， 咁如果話大家對今期呢個租盤咧係有興趣嘅，想約過嚟睇樓嘅話，屏幕上方咧有我嘅二維碼，大家可以掃碼添加我嘅聯絡方式啦，或者係直接打電話俾我，微信或者 WhatsApp 都可以㗎嚇。或者你想了解深圳其他地方嘅租盤信息咧，都可以隨時聯絡我嘅。我哋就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